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再次收睇 Gigi 窮你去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去食呢間中央飯店，喺深水埗大埔道食懷舊平價點心。哇！前面層樓咁快起好啦，我哋去前面中央飯店飲茶，因為鍾意驅車仔，有懷舊點心。我哋到咗中央飯店啦，就係喺大埔道呢度行入去。中央飯店喺大廈入面嘅，咁要留意，如果唔係呢，都會經過咗。咁飯店門口就係咁樣啦。我哋而家行入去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嚟食㗎咋。因為平時真係唔覺眼㗎，咁入去試下啲點心得唔得，再同大家報告下。咁當然都要影返幾張相留念啦。早上6點至10點仲有點心孖寶，33蚊，仲有全日供應嘅炒粉麵飯都係呢個價錢。咁當然係有茶位費9蚊一位啦，同埋加1。咁見到隔離枱食呢，好大碟嘅，但係我就未試過啦，味道就唔知得唔得。但係睇落去呢就得嘅。呢一張呢就係點心價錢，咁佢有粥啦，亦都有煲仔飯嘅。咁牆上就貼滿晒呢啲小菜，我幾欣賞啲字喎，寫得幾靚。下午茶一律17蚊，大中小點。午市仲有好多蒸魚飯喎，每碟58蚊。配料呢就有麵醬、豉汁、橄欖、咪欖角。咁魚呢就有盲槽、烏球、黃立倉、黃花魚，咁就有午市特價嘅鮮蝦腸粉入面呢，每一條大約有2至3隻蝦嘅，係足夠。嚟咗碟鮮蝦腸粉，好靚啊，熱辣辣。咁潮州粉果都係啦，呢啲驅車仔嘅，唔使畫點心紙嘅。呢碟蝦腸呢係大點25蚊。潮州粉果個皮好薄，好煙彈。個潮州粉果啲餡醬爆晒啊，好多料，好好味。潮州粉果係小點20蚊。我見到佢哋有2架裝點心嘅車啦，一架就係煎炸車，一架就係粥車。你哋估下係咩？呢個係燒腩卷啊，好耐冇食過啦。嗌咗碟燒腩卷啊，咁每一籠點心呢都有呢張紙冚住啲點心嘅，咁比較乾淨咯。呢個就係燒腩卷，燒腩卷係中點23蚊。我就幫襯你。多謝你。呢間店鋪唔係好大，但係啲姐姐都好勤力，成日驅嚟驅去啦，又有新嘅點心啦。牛肉就唔錯嘅，幾實淨，但係又有啲軟糯。哇！個牛肉好大嚿啊！山竹牛肉，山竹牛肉呢就係咩點呢？睇唔到，睇到幾多錢再話俾大家聽。鮮竹牛肉頭都係中點23蚊，好好味啊！入到嚟嘅環境，咁有啲大台，有細台，任你坐啦。入面嘅環境，如果係旺嘅時候呢，係有啲嘈嘅。咁如果點零鐘嚟就舒適啲啦，咁就冇咁多人。
冷氣好夠。呢架車仔專賣蛋散、炸雲吞、春卷、芝麻卷。姐姐又驅咗好多點心啦，同埋腸粉，仲有其他新款嘅嘢。你可以揭開個蓋嘅，因為佢從有層紙包住喺面呢，就唔會驚你啲口水或者污糟嘢飛咗落啲點心度咯。2點幾嘅時候呢，已經改晒為夜晚食飯嘅大枱，擺好晒位。咁我就攞個餐牌過嚟，順便影埋俾大家睇夜晚係有啲咩餸菜啦。咁都幾多款式嘅。而家2點下午茶，大中小點17蚊，就自己出去攞嘢食。我哋雖然12點幾嚟食，已經坐低咗，但係到2點呢，就所有點心大中小點都係17蚊，都係可以食到嘅，就唔使話2點入嚟。啱啱出去攞食物都見到有鴨腳扎，好靚嘅。呢個鳳爪嘅味道都好入味，唔錯。朋友突然間話好想食蠔皇鮮竹卷，所以佢就走咗出去攞咗碟鮮竹卷，好大碟啊，又係好多料㗎。朋友食咗條鮮竹卷，佢話好 OK 喎，咁究竟係點 OK 法啊？你講下點 OK 啦？入邊啲肉好豐滿，個皮好薄，佢有韭黃，好野味，最主要係熱辣辣，新鮮出爐。朋友講到咁好食，而家就打開睇下有咩料，影俾大家睇。呢個腐竹呢，好有腐竹味啊！豆味好香，豆味好香，豆味好濃，好豐富啊！啲料醬卜卜，好大件啊，個味道都好食。有，唔係蝦餃，個鮮蝦粉果。咁原來2點後都會驅車仔過嚟嘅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中央飯店嘅分享，咁請俾個讚，免費訂閱、留言、分享俾朋友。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